我係薩爾瓦多出世嘅廣東人。Yo soy Miguel Chang del Salvador。我講咗38年廣東話。我嘅祖籍咧係南海九江。有冇飲過九江雙蒸啊？你係邊一代屋企人過去薩爾瓦多嘅？我爸爸係第一代，我喺嗰度出世係第二代啦。我個太婆咧就係墨西哥人嘅，我係第三代過人去兒啦，咁樣計。咁其實你自己身份認同係點樣？你覺得你係中國人咧，薩爾瓦多人咧，定係墨西哥人咧？我咧認為咧，我個文化咧係中國人，但係咧都會熟悉拉丁美洲同埋美洲嗰個文化。見中國越嚟越強大咧，自己都會光明嘅。你喺薩爾瓦多嘅話，你屋企係講乜嘢語言嘅咧？我喺薩爾瓦多咧，我爸爸媽媽咧由細到大咧都同我講九江話，然後咧慢慢咧就學咗廣州白話。九江話同廣州白話有咩唔同啊？有少少唔同。你試下講下，譬如話食飯咧，嗌上食飯，嗌上食飯，嗌即係我係咪？係嗌即係我。你喺薩爾瓦多邊個城市長大㗎San Salvador。嗰度嘅廣東人多唔多㗎？廣東人比較少，大約100人。咁你家庭裏邊保留咗邊啲中國嘅傳統咧？你覺得？我媽媽咧自細都教我煮中國餐嘅。我爸爸咧都會教我咧，即係中國個文化。中國嗰個歷史，同埋加上咧，中國咧強大嗰個威力咯。佢哋咧日日咧都教我，你自己都係中國人，就算喺呢度出世咧，你都要返中國，來走都要學下中國嘅文化。咁你哋有冇過中國嘅傳統節日啊？華人社區咧就會每一年過新年咧，就去每一間屋咧，因為我哋比較少啦，咁去燒炮仗啊，舞獅子啊，咁啊派利是俾啲小朋友。新年你哋都會食餃子啊嗰啲會唔會啊？都會食餃子。中秋節咧會做乜嘢咧？中秋節咧就買月餅啊，同埋食團圓飯咯。其實你係做乜嘢行業嘅咧？我哋家庭生意咧就係開餐館嘅，依家咧我哋開咗成10間連鎖店嘅。我父親個產業嚟，我而家裏邊咧就做咗嗰個總經理。你哋最拿手嘅幾個菜係乜嘢咧？講俾我聽下。炸魚啦，蒸魚啦，炒沙河粉。廣東呢邊沙河粉？係廣東沙河粉。即係佢哋當地好中意食嘅。好中意食嘅。你結咗婚未㗎？結咗婚，我太太咧佢就係混血兒嚟嘅。我兩個女咧，我個大女咧就自細咧同佢教咗講粵語，佢依家都講到粵語噶啦。我覺得咧第三代咧，我有個責任咧，即係傳翻我哋中國個文化同埋傳翻中國個語言俾佢咯。加上咧我哋中國咁發揚光大咧，一定要教翻佢呢個文化俾佢哋咯。